你記住夜晚冇梳頭，朝頭早冇講發夢。吓？點解啊？話你知咯，夜晚就冇梳頭，梳頭就好過。朝頭早就冇講發夢，講嗰啲大吉利是。咁講咗又會點呢？講咗一日個心甩，月個嬲嬲亂。喺農村老一輩嘅罩忌係零舍多嘅，咁尤其喺早上，可能覺得一日之計在於晨啊。咁老一輩嘅人認為，一早上係唔好鬧人，唔可以嘈交，亦都唔可以洗頭，仲唔可以講啲大吉利是嘅嘢咁話。而晚上亦都唔可以洗頭嘅喎，晚上亦都唔可以講啲已經過咗身嘅人。咁你家鄉有冇呢啲講法咧嚇？嗱，我仲聽過有一句晚不梳頭，早不講夢呢一個講法。咁到底係咪迷信呢？咁睇翻晚不梳頭咯，嗱呢一個好容易理解啊，即係話喺晚上臨瞓之前唔好梳理髮型咁解。咁點解唔梳得呢？嗱，事關舊陣時農村有人過咗身，咁梳頭啊、整理儀容都係晚上做噶嘛。咁有啲人認為，如果生勾勾嘅人晚上仲喺度梳理髮型、喺度整理個髮型嘅話，咁樣就好容易聯想到同嗰啲唔老禮、唔吉利嘅嘢有關，就話唔好咁話喎。咁當然呢一個係鳩噏當秘笈迷信嘅講法，不必理會嘅嚇。咁呢個晚不梳頭呢，其實係同古時候嘅生活習慣有關。古人認為身體髮膚受之父母啊嘛，佢哋嘅頭髮係唔會隨便咁剪嘅。咁古時候無論係男定係女，佢哋都有自己嘅髮髻。男子成年之後就會戴冠啦，咁普通老百姓就會用頭巾將頭髮全部綁起身、紮起身。咁女子嘅髮髻仲多啊！咩元寶髻、羅髻、雙髻等等，頭飾又多啊，各種各樣嘅珠釵髮簪都有。咁到咗晚上就要拆落嚟解落嚟噶啦嘛。所以呢一句晚不梳頭唔係話晚上唔可以梳理頭髮，而係話到咗晚上休息嘅時間，冇必要去再花心思花時間咁細緻咁梳個髮髻，冇必要再為頭髮添妝打扮啦，係好多此一舉嘅，倒不如瞓翻個靚覺咁解。咁再講啊，古時候係冇燈嘅，以前嘅人都係習慣日出而作，日落而息。日頭做完功夫都已經好攰、好辛苦噶啦嘛。如果到咗晚上仲去點燈去梳你嘅頭髮嘅話，一嚟古人覺得浪費燈油火蠟，二嚟覺得夜媽媽萬一俾支髮簪吉親嘅話就唔係咁好，所以就有咗呢一句晚不梳頭嘅講法啦。咁至於早不說夢又點解呢？講到發夢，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吓？有時發夢真係好似連續劇咁嘅，醒咗之後仲好想繼續瞓翻追埋嘅結局，又或者怕自己唔記得，嗱嗱聲講俾身邊嘅朋友聽自己發咗咩夢。但係呢個時候老一輩嘅人就會話啦，唔好講你尋晚發過呢樣夢，講就掛住啦。好夢醜夢都冇講，講萬一成真咯。咁我淨係講啲發達嘅夢咪好咯。嘿，天機不可洩漏。咁發夢呢家嘢，嗱有人話夢境同現實相反，亦都有人話夢境其實係一個預兆。古人對於發夢呢樣嘢就好有研究啦。例如話民間流傳嘅周公解夢，又譬如話喺正史裏面有好多關於特殊夢境嘅記載。唐朝唐中宗嘅母親鄭氏，佢喺懷孕嘅時候就曾經夢到過金龍瑤柱，咁結果就生咗個天子出嚟。咁現實都有嘅，有啲陀 BB 嘅時候夢到條蛇，結果生咗個慈姑定出嚟。仲有曹操曾經夢到過三馬同槽而食，佢認為呢一個係唔好嘅預兆，俾三隻馬一齊食咗佢個曹氏。結果司馬懿父子三人奪取咗曹魏嘅政權啦。所以古人係好相信夢境就係一個預兆，如果夢到啲唔吉利嘅嘢，有可能仲應驗咁話。當然啦，呢一個只不過係古人迷信嘅講法，係古人對於啲未知嘅嘢、解唔透嘅嘢，佢就覺得係神神化化噶啦。其實發夢根本就係大腦活動造成嘅。咁正所謂日有所思，夜有所夢啊嘛。你成日諗住嗰樣嘢嘅話，你可能發夢就會夢到佢啦。譬如話你今日成日諗住你舊相好，今晚發夢有可能真係會夢到佢噶。所以話夢境其實就係現實嘅一種投射。咁成日發夢，講明你瞓得唔係咁好，冇深度睡眠。如果用我哋廣東人嘅講法，就係你熱氣啊。所以經常發夢嘅人，你就要注意啦，係咪身體出現咗問題？近排壓力太大啊，定係工作太忙，又或者係生活上遇到啲解決唔到嘅事，導致你休息唔好，成日發夢呢？建議你臨瞓之前就要聽啲柔和嘅音樂，睇啲開心嘅劇場，散散步或者浸浸腳，會瞓得好啲嘅。
咁我仲聽過早不說夢係因為有人話夢境其實就係自己內心真實嘅想法，係唔可以隨便咁話俾人哋聽咁話。而我就覺得早不說夢係因為發夢原本都係好攰噶啦嘛，神經衰弱噶啦嘛，如果醒翻之後又要複述翻一次，講翻一次俾人哋聽就更加攰啦。咁若然發咗個噩夢又講多一次俾人哋聽嘅話，就會搞到成日都囉囉攣，做嘢都冇心機啦，係咪？所以早不說夢呢樣嘢同迷信係冇關嘅，反而係同身體狀況同心態有關。曾經有心理學家亦都講過，發夢係人嘅神經系統感知、記憶、儲存功能下產生嘅嘢，係唔可以預知未來嘅福禍嘅。咁所以古人講呢一句晚不梳頭，早不說夢，放到依家似乎冇咩道理喎。反而我覺得晚上梳梳頭啊、按摩啊，促進下腦部嘅血液循環，可能瞓得仲會好啲，夢都少啲咧，係咪？咁好啦，到最後又輪到你發揮咯，講下你有冇曾經夢到過乜嘢，然之後應驗嘅呢？評論區見，我哋下期再見，拜拜。